早晨啊，Frankie，喂，早又晨，早晨。見到你咯喎，我哋1年咯喎，上次同你拍片年幾啦？年上幾啦，咁次見面耐嘅，但係我因覺得好似過得好快咁嘅時間。哦，咁啊係，咁係，因為你上次我記得同你見面，大家都唔使戴口罩嘅。係啦，今日要戴口罩啦。係啊，好啦，今日咧就專登嚟揾你啊，好想訪問下你嘅，同大家分享下一個香港人啊，嚟咗馬來西亞9年幾，由初初其實點解你會嚟呢度？初初嚟玩嘅啫。哇！咁你嚟旅遊旅下咁啊，旅咗9年咯應該係咁，喺香港、馬來西亞兩邊飛嘅。喎。咁係啦，呢一年大家都係啦，混咗喺吉隆坡啦，咁所以就都係㗎，一啲緣分啦，可能嚟玩下，中意咗個地方，咁就用多咗時間，咁又一路繼續喺度咯。好啦，咁咧今日咧你係帶咗我嚟呢度啦，其實我都係想要求你帶我嚟嘅。點解會嚟咗呢個地方咧？你講啦。哦，呢個地方係啦，我見到你話睇下我九年前嘅一啲嘅投資嘅情況啦，咁呢個就係呢度地方就係我9年前買嘅第一個物業嘅地方啦。咁你而家睇到前面對正我哋前面咧就有3個店鋪嘅 number 啦，我哋叫做係啦。咁兩個黃黃地色2層高就比較舊啲嘅，一個喺右手邊灰色6層高就係新啲嘅。咁我哋買嗰個就係灰色6層高嘅。咁呢個咧其實我哋喺9年前買咗，大概跟住2年左右時間就已經賣翻出去㗎啦。咁亦都係而家呢個新嘅業主，正正就係做緊我哋9年前諗嘅嘢咯，就係拆咗佢。你見嗱，舊嗰兩個 exactly 仲喺度，新嘅呢一個就拆咗佢之後起咗高咗6層啦。但係你原先買呢個都係諗住想咁樣做嘅。我哋有咁嘅諗法嘅，因為你知大家香港人啦，香港過去嗰20-30年嘅房地產都係一啲舊區重建啊咁樣咯。咁當時亦都唔係太識啦，只不過就係話覺得個價錢都幾好喎。咁同埋我哋都有問過問題話可唔可以即係發，咁當時嘅資訊都係得嘅。咁亦都證明咗係得啦嚇。咁另外銀行亦都可以做到貸款啦。咁你知我哋香港人都好中意房地產噶嘛。咁有咁嘅機會，又有幾個朋友咁啱有咁嘅諗法，咁開始咗呢個第一個物業嘅投資啦。咁就持有咗2年就買咗啦。嗰陣時買翻嚟呢個咁樣幾多錢啊？嗰陣時係馬幣就160萬啦。成座成棟噶啦。係啊，不過佢得2層啫，但係可以發展起高啊嘛。係啦，好似隔離咁咯，發展起高啦，係啊。咁跟住之後咧，就一路，但係嗰陣時你係旅行嘅啫喎。係啊，係啊，係咪啊？係啊，旅行咁香港人就好得意嘅嚇，中意去到邊度都有，我都有聽過，我都有聽過 shopping，咁啊買一間屋咁樣嘛。shopping 冇錯。咁跟住咧，一路就繼續喺度走嚟走去咯喎。一路就因為我自己之前嘅工作關係，都接觸好多投資嘅知識啦。咁亦都當時投資咗呢個之後，就花多咗啲時間去了解同埋研究一下馬來西亞嘅市場啦。咁我諗你都有講過你點解會嚟馬來西亞啦，就係可能都同香港人都其實好容易適應啊。佢又係之前英國嘅殖民地啦，又係好多文件又係英文啦。咁其實成個如果我哋話城市規劃同埋發展嘅制度都同香港好類似嘅。咁資訊多咗、知識多咗之後咧，就開始咗話會唔會即係都係另一個我哋成日都話揾啲有發展潛力嘅地方啦。咁我就覺得當時你都覺得係都係呢個地方無論語言啊、法律啊各方面，我哋都好容易掌握。咁所以揀咗呢個地方咯。但係咧，我想問你咧，嗱，我有呢個經歷㗎。我嚟咗2年啫，2年都未夠，就俾人笑啊，俾人取笑，俾人話你做乜走去馬來西亞生活啊？咁落後啊！佢哋講你嗰陣時咧點啊？9年喎，你走嚟呢度發展做生意。嗱，我聽你講，你都係有經驗做生意㗎啦。嗰陣時已經係你做咩香港咁好？嗰陣時
嗰陣時都嘭嘭聲噶嘛，香港發展係啊係啊，做乜走嚟馬來西亞會俾人我呢個經歷啊？咁啊，呢個我諗肯定啦。如果你2年前都有人問你呢個問題，我諗10年8年前就更加啲人以為我唔知發生咩事啦。係嘛？咁會㗎，好多應該咁講啦。我哋香港好多朋友可能對馬來西亞都唔係太認識啦，或者認識嘅都係雙子塔同埋石榴蓮啦嚇。咁但係好多嘢就要你親身嚟到去感受咯。咁如果你話啲朋友可能佢嚟過1次2次，咁只係旅遊嘅時候就未必咁認識嘅。咁但係當你一路喺度生活，一路結識到新嘅朋友，一路了解呢個地方，咁就覺得係一個好幾舒服嘅地方啦，係啦嚇，幾舒服嘅地方。咁節奏又會比較慢啲啦，生活嘅各方面亦都比較平衡一啲嘅嚇。當時譬如嚟到都認識好多唔同嘅朋友，做去一啲唔同嘅活動咧，都係香港冇咁容易做到㗎啦嚇，因為香港周圍都係人啊，地方比較逼啊咁。呢度有呢度嘅生活方式啦。咁如果有啲人係中意呢度嘅生活方式，其實係相當唔錯嘅一個地方啦。哦，咁啦，嗱9年啦，呢度已經唔係你而家要嘅嘢啦。咁你一路發展就一路有唔同嘅發展㗎咯喎。不如你帶我睇下開車經過你而家擁有嘅嘢，好唔好啊？兜一兜望下啦，望下啦，好啊。哦，其實一轉出嚟就係呢個旺區㗎咯喎，真係。你話我哋真係唔識睇嘅人咧，企喺個位邊度識啊？嗱，呢度就係時代廣場，嗰度就係118最新㗎啦，全馬來西亞最高咯，118係。係啦。係咯，跟住呢度就係嗰個旅遊塔，吉隆坡塔啊，吉隆坡塔，冇錯係。因為物業投資咧就唔似話其他啦，咁你一定係用一個比較長線嘅角度啦。雖然我話嚟咗9年都買過好多唔同嘅物業啦，咁但係你話買咗又買，快賣出去，其實就真係唔多嘅，好少比例嘅啫。係因為物業就係一個比較長線嘅投資咁如果係你透過做埋一個貸款按揭。咁當你收到一啲適當嘅租金，其實係一個係唔使話買啦。即係短嗰啲就叫做炒啦。以前香港有一輪好興噶嘛，係排個籌已經就賣出去噶啦。咁啊話賺幾廿萬啦。或者香港好出名有一個叫做 confirm more 啦，即係喺嗰個物業成交嘅期間已經再賣多手。買多2手都仲，我都有聽過啦。以前我啲同事咪咁咯，係咪啊？係啊，但係佢哋賺錢賺得太開心嗰段時間，但係最後嘅結果都係輸晒。哦，即係都好賭博咁啊，係咪啊？係咁風險大啦。咁我覺得嚟到馬來西亞，自己個人睇法就係話，即係跟翻住個地方嘅一啲嘅經濟發展規劃，咁去投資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咁當然你話要同香港或者中國嗰種驚人嘅升幅比較咧，就完全冇得比噶啦，係啊。即係俾人個感覺係穩健啲咯，係咪咧？哦，咁物業係啦，有個實物啊嘛，即係實實在在 real estate 就係一個好實在嘅投資啦。因為始終住宅有住宅嘅需求，鋪頭有商業嘅需求，咁所以亦都有一啲唔同嘅點講啊？即係好實質嘅用途啦，係啦。咁呢度你都有成日嚟啦，係咪啊？呢度市中心區嘅。間唔中啦。間唔中係嘛？因為我哋喺入邊出嚟就少啲嘅，其實。係。咁呢度呢個都係啦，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物業收租嘅物業啦。咁買翻嚟都係你見到附近嗰啲都係一啲比較舊嘅樓啦。係。咁舊嘅樓就又係我哋買咗翻嚟，咁跟住就。覺得都幾有特色啦！呢條街咁我哋收入咗買咗翻嚟之後，我哋就租翻出去俾佢哋，我哋經營一個餐廳嗰啲咯嚇。而家都仲持有緊嘅。而家都正持有緊嚇。一個4層高嘅舊樓咯嚇。但係幾舒服喎！呢個環境附近又係啊！初初嚟到我幾中意㗎，我覺得好似我歐洲嘅時候一啲法國嘅一啲小街道，係咯，少少斜路咁，嗱啲樹又幾靚，仲有出邊啲棵，你棵先值錢咯，仲有幾棵樹喺度嚇。
最近馬來西亞呢度一路開花啦，係咪啊？哦，馬來西亞嘅櫻花啊嘛。哦，係呢啲係咩花嚟㗎？其實我都唔知咩花，啊但係嗰啲觀眾成日叫我去影嘅。馬來西亞櫻花呢幾日㗎咋嗱，快啲去睇下，唔係跌晒落嚟㗎啦。周圍都係㗎，開得好犀利。係咁啊！呢個地方馬來西亞成個國家都綠化好好啦。係嚇，咁呢一啲嘅亦都係我哋其中一部分嘅投資嘅項目啦。嚇嚇。我呢條街其實馬來西亞好多街道咧都整到靚靚嗰，全部畫晒啲壁畫咁樣咯。係。夜晚係咪好旺啊？應該呢度。哦，係呢度隔離其實就係嗰個亞羅街啦，即係個食街啦。成條食街同埋酒吧嗰度。冇錯啦，冇錯啦，就係隔離啱啱同呢條街隔離街啦嚇。哦，呢啲壁畫都係近呢幾年畫上去嘅啫。我哋8、9年前嚟到都係冇嘅，都係比較好舊式啦嚇，好舊式嘅。哦，咁你喺呢度經歷咗9年幾啦？我呢度有第二間啦，已經隔離。呢個係一個第二間係人哋嘅，不過就唔係我嘅。呢個亦都係好似之前我講啦，啲舊區重建啦，之前係幾個一啲2層高嘅舊鋪咯，咁佢我哋重建咗之後就成為咗一間酒店啦。咁即係因為始終市區啦，佢個重建價值就會比較高啲啦。咁呢個係我哋嘅，其實呢個租咗出去俾人住宅啦。呢個就未重建，有機會又可能重建㗎咯喎。係啦，或者俾人哋收購咁樣咯，係咪啊？咁啊，呢個亦都係啦。呢個鋪好特別嘅，因為呢個鋪咧比較長啊。係，我哋兜過嚟睇下呢邊。我呢個鋪我之前夜晚嚟睇過，呢個好旺㗎嘛夜晚。酒吧係啊。爆晒㗎嘛！呢個鋪我哋都用咗少少香港嘅概念啦。都係你哋嘅。係。哦。咁呢個鋪咧就點講咧？佢好長啊。係。佢好長嘅時候又係一個單邊咧，咁我哋所謂用香港嘅概念就係將佢分拆。係啦，即係咁大個單邊就唔好嘥咗佢啦，租俾唔同嘅人去經營啦。哦，呢個位下次我夜晚再出嚟影，或者大家睇翻我另外一條片。夜晚我出嚟影過嘅，嗰陣時仲係疫情，旺到不得了。你講酒吧街？係啊，又係望住100啊嘛。咁你嚟咗9年幾，你覺得呢度嘅變化大唔大呢？啲9年馬來西亞？哇，變化都幾大㗎，不知不覺咁覺得都幾大嘅，係啊。呢度就酒吧街咯。如果你嚟影過就夜晚就好旺㗎。係啊。近呢2個禮拜都開始旺翻啦。佢左右都係酒吧㗎嘛。上次我嚟都旺，上次咧爆晒棚。哦，係嘛？係。哦，咁講翻你話呢度過去嗰9年嘅轉變啊，其實都好大㗎。即係你睇到好多啲物價都升緊啦，有啲都升得幾快嘅，我個人覺得。好似啲泊車咁啦。之前嚟到可能講緊4蚊、5蚊泊一日，佢哋泊車好好嘅，呢度講緊一日係啊，一次計啦，你入去一次計。最少都2-3個鐘咯，有啲泊。係啦，你有啲泊成日。咁但係依家講緊市區，你泊全日係講緊10蚊㗎啦，已經。即係升咗4蚊咁變10蚊，有啲12蚊咁。好似譬如DJ 你就會住 Desa Park City 啦，遠啲啦。咁我就中意喺翻市中心咯。唔同嘅，因為你做生意咧，你始終方便啲。哦。我嘅生意一個電話一個電腦就搞掂啦。咁先跟住就周圍走啫嘛，周圍走。好輕鬆啊嘛，可以好輕鬆啦。咁同埋又比較容易適應啊嘛，過到嚟一個新地方，落到去大商場、市中心好繁榮，有啲咩食下玩下咁都。不過又咁樣講咯，嗱我都出到嚟呢個中心區，我都覺得啲嘢貴好多嘅。不過我覺得馬來西亞有個好處，佢地方大，有得揀啊。哦，冇錯，係。有時你想去揾翻啲經濟啲嘅消費嘅，你揸架車10零20分鐘都大把嘅。同埋我啱啱過嚟嘅時間，我啱過嚟年幾啦，1年半多啲，我覺得某啲嘢呢度都超越咗添。即係譬如你電子錢包啊。哦，係啊。好多過濤啊。係啊。某啲嘢已經超越咗，即係行得仲快咗。我最深刻印象咧，初嚟經過呢啲區咧，周圍街道都係嗰啲電子屏幕啊。哦，係啊。係咪啊？連嗰啲燈柱，燈柱又係
好大個，好多都係電子啊！呢個燈柱你唔好以為佢係塊布嚟嘅喎，電子嘅會轉嘅喎。係最近嗰隻牛有好多人睇啊嘛，係嘛？隻牛。係啊。咁啊係啊，佢過濤好似啊，揸住一個咁嘅嘢，揸住搞掂，就入張佢哋呢度叫 Touch and Go 啦。嚇！我嗰架車就黐喺車頭添，仲簡單。哦，而家最有張貼紙新嗰隻貼紙咯，係啦。我都未得閒去 update 嗰隻新嘅貼紙啊嘛。貼紙過濤。係咯，仲方便，唔使拎出嚟。冇錯。好似香港都啱啱早1年定2年轉咗可以八達通啦，係咪？係可以俾八達通，好遲先，即係好似係遞錢。一係你係俾錢買佢嗰個自動系統，但係大部分人都唔會俾錢噶嘛。你少用嗰啲個月俾月費係啊。呢度有啲嘢都幾 user friendly 嘅，好似佢個電子泊車，我覺得都好好用㗎。係好方便。你泊喺市區，揸住個 Apps 撳1蚊，係咯，搞掂，係啦。夠鐘佢會提你啊嘛，你咪入咯，你唔入你抵俾人。好似香港都係啱啱開始啦，係咪啊？香港啱啱開始係，但係佢都係動晒一支支喺個標位嗰度嘅。動晒一支支喺個標位度。OK。但係香港冇辦法，香港泊車2個鐘你唔走，俾人霸住唔得嘅，冇得泊嘅。咁呢條街我唔知熟唔熟啦，呢個叫燕 B 啊嘛，燕美路啦。咁右手邊你又見到 Ritz-Carlton Hotel 啦，一間好出名嘅國際5星級酒店啦。之前奧巴馬美國總統過嚟2次吉隆坡都係住喺呢度嘅。咁我哋個項目地盤就喺呢度咯。就係呢個。就係呢度有見到個2字呢度。係啦。睇我話起到16樓、17樓啦，依家16、17啦，依家叫做唔係15、16、16、17。呢個就係你嘅最新投資咯喎！呢個最現行嘅投資啦。一個香港人離鄉別井啊，係咪叫離鄉別井？講到好似尋找他鄉的故事。係啊，我真係好欣賞你啊！其實。哇！喂，你用9年時間由一間頭先嗰個鋪嗱，你大部分我諗帶啲朋友嚟到，大部分人都睇唔起眼嘅，係咪先？係啊。爛溶溶咁你做乜買嚟買？咁你都買㗎，係笑鬼你添啦！係。到你而家咁樣花咗咁多努力，擁有自己一個大廈喎，係咪好值得？好值得我嚟訪問你啊！都係一啲朋友嘅支持啦，一啲朋友嘅支持啊！係。你又開工啦今日？做多少麥經？做多少啊 ？OK，好。但係呢個大廈有咩特別？都講少少啦。呢個大廈，呢個大廈首先佢個地點都係市中心啦。咁另外咧，我哋都叫擺一啲新啲嘅元素喺度啦。係。譬如我哋初嚟到，我覺得馬來西亞一啲嘅項目，佢可能佢地方大啊，佢就冇話好咁樣用到一啲嘅位置咯。咁你話特色啊？我覺得比較特色嘅就係我哋所有嘅單位，全部嘅房都係套房咯。咁同埋先進啲嘅，咁嚟緊啲 parking 啊，咁都係電動車世界啦。咁我哋都會全部都係可以叉電嘅啲車位。咁另外呢度比較少啲啦。其實喺中國同香港都有噶啦，就係話譬如入到個電梯都可以收到電話，收到 WiFi。咁呢啲咁嘅，我哋都會擺翻落去啦。咁呢啲係好細心喎。我而家屋企個都係。我而家屋企個電話係我喺個房度收到，喺個廳都收唔到。係啊，呢度都係另一個。如果我覺得香港啲朋友過嚟生活啦，或者投資啦，你細心啲揾下咧，其實呢度都好多唔同嘅空間嘅。其實係啊。咁呢度你見到前面就係嗰個 TRX 啦。匯豐個總行都啱啱上咗個 logo。咁呢度行過去大概5分鐘、7分鐘咁樣啦。咁右手邊呢個咧就係吉隆坡市區嘅舊區啦，我哋叫做舊嘅市中心區啦。咁呢個係 Ritz-Carlton Hotel 啦，依家你影緊呢個。啱啱隔離都有座新嘅酒店起好，差唔多起好啦，我都見佢。係啦，呢個咯。咁你咧覺得咧，其實我舊年訪問你嗰陣時，我都知道你有呢個項目啦，都知道你好多投資啦。疫情咧對你個影響大唔大啊？疫情對於銷售一定有啲影響嘅，係啦。咁生意嘅嘢就始終都係高高低低啦。咁亦都係因為我哋本身個有計劃到啦。咁你話一啲外來嘅
因素衝擊，咁我哋都叫做處理得到啦嚇。影響就一定會有㗎啦，其實啊，我都影響好大啊，影響好大係，好多朋友都影響好大啊。但係應該好消息都就嚟啦，即係聽講預計可能7、8月、8、9月都通關㗎啦。聽講啊，我聽到嗰啲消息，唔知你聽嗰啲係咪一樣？要打針啦，係咯，即係你全世界都可以打針。係。同埋我感覺到近呢2個月咧，馬來西亞政府好想重新起翻個經濟㗎啦。你有冇呢個感覺咧？哦，咁就都係啦，係啦，就好似最近嗰個封城令啦，呢度叫 MCO 啦，相對都係比較寬鬆咗嘅，其實。係咯，話就話 MCO 啊，但係其實好多嘢都鬆晒啦。其實就近期都見係都有個起翻嘅。咁如果你話經濟，因為我哋中意投資啦，咁你睇翻馬來西亞股市都幾蓬勃㗎，其實係啊，都好蓬勃啦。咁所以經濟一路都希望佢慢慢 pick up 翻啦嚇。咁另外一個除咗你話封城嘅影響，就係多咗時間喺屋企咯。咁多咗時間做運動啦。你都好 fit 啦，保持得，我都要學下你啊，真係。喂，你好似健身教練嚟嘅喎。咁就同埋，都睇咗好多 YouTube 啊，學咗好多嘢啊，學識煮餸啊。係啊。咁你覺得嚟緊啊？嗱，最後啦，唔阻你咁多時間啦。你覺得嚟緊即係解封之後咧，呢邊仲有冇得發展咧？有㗎。其實我覺得好似近期香港即係都好多朋友移民啦，講緊呢個話題，亦都有我自己認識嘅都有啲朋友去咗英國啊、加拿大啊咁樣。咁當然佢哋都有嚟馬來西亞睇過，為即係叫開拓下啦。咁馬來西亞我覺得就始終佢好多嘢會比較慢啲啦。咁如果大家覺得接受慢啲，咁輕鬆啲嘅，咁其實呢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呢度嘅天氣我就最中意嘅，其實。生活節奏慢啲。生活節奏慢啲，工作效率都慢啲。如果我哋用香港人嘅思維。咁最後啊，你係一個投資人啦，咁就係一個喺香港過嚟9年幾啦。我嘅眼中係成功啦。哇！唔好咁講，我哋喺香港肯定係成功。好細微嘅啫，係好多人移民啦，好多人移居啦。上我早幾日出咗條片，MMEX 講緊，咁啊即刻都有好多反應嘅，好多人查詢問嘅，因為呢度就實在封得太耐啦。咁我自己成日想拍好多片，喺呢個情況介紹好多馬來西亞嘅嘢。我覺得即係俾人哋多啲選擇，即係睇片又好，同埋好似識咗你啦 ，Frankie 啦，咁又喺你嘅口中又講下有啲人諗住嚟馬來西亞，可能係都要做生意，都要重新開始揾食嘅。你覺得唔好話值唔值得啦？以你嘅睇法，而家嘅香港人過到嚟，生唔生存到？OK，我自己咁樣睇啦。你話以香港人啦，因為我自己都係香港出世、香港大。如果以一般香港人啦，即係好似我呢一般嘅香港人啦，其實嚟到真係好多機會啦，我覺得尤其是你話做唔同嘅生意，個個人有唔同嘅背景，個個唔同嘅特長，咁睇下佢自己嗰個行業嘅發揮啦。咁我自己因為都近呢幾年認識好多做生意嘅朋友啦，本地嘅朋友，各行各業嘅朋友啦，咁亦都因此我自己都投資咗有啲唔同嘅生意嘅，除咗物業之外。咁都睇到好多唔同嘅空間咯，咁當然啦，你係要一個時間去認識佢先，又唔好太過急，又唔好話淨係聽下邊個講，最主要就係真係去認識佢，同埋如果可以嘅就可以花多啲時間去同唔同嘅人溝通下咯，咁好似你今日揾我，咁我自己個諗法都係話可以有啲經驗分享到俾人，我都係好開心嘅。正如我喺呢度一路做唔同嘅生意，一路探討唔同嘅空間嘅時候，我都成日揾人問㗎，成日去同人傾偈啊，去了解啊咁樣。咁所以如果答翻你頭先嘅問題，香港人過到嚟揾唔揾到食啊？我覺得應該90%嘅人都唔單止揾到食㗎，可以好多空間發展㗎嚇。好啦，咁啊今日多謝 Frankie 啊，又同我哋分享咗好多
經驗啊，呢個經驗咧係即係我哋未嚟過，或者我就年紀啫，我又唔係做生意投資嘅人。咁啊，你又真係投資咗喺呢度做生意，經歷咗唔同嘅都有風風雨雨啦，應該咁分享到俾我哋啦。唔係風風雨雨添啊，大風大雨㗎有陣時嚇。不過就永遠都係向前看啦，同埋裝備好自己啦。呢啲好老土嘅説話嚟嘅其實，但係我又覺得都係一個好啱用啦。呢啲情況其實就即係大家香港人啦，我自己咁講，去到邊度。即係多啲交朋友，香港嘅朋友、本地嘅朋友，用一個學習嘅心態，或者係用一個了解嘅心態咧，咁就其實好舒服嘅。我覺得喺呢度嚇。當然佢亦都有佢嘅一啲嘅不足之處啦。即係好似話最近睇我都有時間睇下你哋啲 YouTuber 嘅頻道啦嚇，好多唔同嘅理解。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嘅，我覺得嚟了解一下。嚟感受一下，咁睇下適唔適合自己咯。因為每個地方都有啲所謂好同唔好嘅，咁又唔需要話太過點講啊，即係淨係睇一邊啦。咁另外我自己投資都即係有少少心得啦，即係就係話好似大家投資一樣嘢，唔使話好似話 all in 啦叫做你都可以少少地唔同嘅參與咯。就反為話唔好話，哎呀嗰度我聽邊個講好定唔好，就即係自己去感受，因為每個人嘅理解適應能力都唔同嘅，投資都一樣，生活都一樣啦。我自己覺得，即係我成日聽啲朋友講要做功課咯，即係你不停睇，跟住就自己去決定、去選擇咯、去諗咯，係咪咁解？都可以咁講。做功課咧，我覺得就要做一啲點講啊？真係唔係坐喺度做嘅功課咯，可能譬如我自己中意周圍去嘅揸車嘅，咁你可能揸車周圍睇下咯。咁如果你中意可能食嘢嘅，中意上網嘅，咁個個有唔同嘅一啲嘅功課嘅每個人嘅功課唔同，應該咁講係啦。即係好似你做運動都係嘛？做運動都唔會話一個運動啱晒咁多人噶嘛。要試㗎，唔同人都有唔同嘅方法嘅。係啦，佢可能特別適應呢啲嘅，咁就去做嗰啲咯。咁至於你話嚟到呢度嘅生活，我覺得係舒服啦。如果以住嚟講，我諗你都感受好大咯。呢2年如果以一個居住環境，呢度係真係一個相當唔錯㗎啦。係咯，同埋你好似最近都全家人都搬晒過嚟啦。都係啊，初兩邊走嗬。係，我其實自己我最近買多間屋添。係啊，有機會咁去參觀下。可以，裝修緊係啊。OK，好啦，多謝你啦，用咗你好多時間啦，希望下次有機會咧，又帶我哋睇其他嘢，學下其他嘢。可以，多啲交流啦。咁DJ 就嚟，直情係香港嘅代言人㗎啦。冇啦，我嘅興趣嚟嘅，呢個係我嘅興趣嚟嘅。咁又最好喎，你將你嘅興趣化為工作。我都係㗎，好似我呢個都幾好㗎，呢個 point 我覺得即係好多人問我平時做下咩啊？咁我嘅興趣就係周圍睇物業咯。可能做一啲研究啦，尤其是而家資訊咁發達，去睇一啲其他公司嘅故事啊。我嘅興趣係睇啲其他公司嘅故事，咁了解下佢哋遇到嘅困難啦，或者係有啲好嘅、唔好嘅，或者遇到一啲困難嘅時候點處理啦？咁我覺得即係都係一啲我好中意嘅嘢啦。咁但係其實又不知不覺咧，又幫咗我去做一啲嘅決定啊，或者做一啲嘅投資嘅取向咧，亦都係我覺得好有用啦。所以你頭先講得好啱㗎。如果係你嘅興趣，你中意周圍去嘅話，咁又中意周圍識下朋友，咁又做到你生活嘅點講啊，享受啦，咁我覺得係好好啦，係啊，開心地工作咯，冇錯，其實係好噶。咁你如果開心又要工作，唔開心又要工作，做咩唔開心？咁咪揀個開心嘅咯，係啊，揀個自己中意嘅，係啦，咁就自然又好平衡咯。你個生活啊，各方面咁都舒服啲嘅，係啦。好多謝你，今日假期都要你走出嚟同我哋拍片啊！而家我哋見到前面呢個大廈灰色呢座咧，就係起咗一個酒店啦。咁
呢幅地本身就係我喺呢邊第一幅投資嘅地咯，咁又係我哋買咗大概2年3年度，咁就賣咗俾呢個發展商，佢就我哋起一個酒店。